開到大門啦！大個冰條，我哋今日玩呢個。咁呢個遊戲咧，我係未玩過嘅。咁係觀眾推薦我玩嘅，我哋試下玩啦。咁我淨係完成咗呢個教學模式嘅，咁我係未真正試玩過。你一入嚟就見到啦一個怪獸啊！佢好似係新時裝咯。快啊！咁呢個玩法咧，我相信大家呢個就係屠夫就要殺死咗人嘅。咁其他咧就係要完成呢個發電機，跟住係逃出嘅。但我聽到心跳聲，佢應該追緊過嚟。我打唔到針嘅，咪開咗彈咧。咁快嘅？哎呀！哎呀，咁而家應該係睇下有冇人會救我。你下邊個係咪可以逃脫咧？自行逃脫嗰啲？誒！去斜間對面整個發電機先。呢個係咪可以自行逃脫咧？有人嚟救我咯！哎呀！開到大門啦！快啲啊！咁我今次試下當住個怪獸面前走先。咦？佢喺邊啊？你算啦，我走啦。
咗啦，逃脫咗啦。OK，咁我哋今日玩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